好啦，繼續行，繼續行，日朗過馬路，繼續行過馬路。飲嘢啊？飲水啊，爸爸。手信鋪。好啊，喺布蘭攞啲水咯。咁就呢支先。歩いてもらったら。呢度係。呢啲杯扇好過癮啊！嗰啲杯扇真係。哇！呢啲杯扇好得意喎，全部手工嘅喎。喂，爸爸。唔係，我唔係買睇下啦。會。有間嘢叫我睇下啦，唔該。哦，呢間嘢賣香梘嘅，100蚊3嚿喎。哇！仲抵，越買越抵。147啊！呢啲係咩嚟㗎？呢啲係咪嗰啲波波啊？不如買啲波波浸肉咯。係買3粒啊嘛。買4粒攞一條咯。啊？唔係。你買係 favourite 有好多唔同味道喎。椰子味啊，佢幾錢一粒啊？買一嚿炸咯，係咪啊 ？mini 就40啊，大嚿嗰啲130啊。你買 mini 定買大嚿啊？啊？大嚿。買大嚿。Hello, is this a bubble? 係 bubble。我有 bubble 喎，喂，好嘛？買翻香港浸下咯，揀啦。啱呢個㗎嘛？買啦，快啲3嚿咯，買3嚿。啲咩味啊 ？mix 水果味咯，好嘛？你知咩味啊？海洋。你知咩味啊？薰衣草味，你自己望下。Mango 有啦。你睇下轉咩味？薰衣草咯，唔係 honey 啦 honey 啦。翻嚟揀3嚿，我哋你有咩揀先啊？有 bubble 嘅喎。OK， 好啦，俾人哋。呢啲係 water 咁樣樣嘅。Is it same？ Same。哦，你要唔要呢啲啊？攞呢個有西瓜味嘅，唔使啦嘛。唔影啊！唔影，望啦，影啦，合作啦，乖啦。呢度我哋頭先行咗對面嗰條街，而家行第2條街。唔係啊，呢係另外一條啊，對面嗰條街邊會行過啊？頭先嗰條買完嘢咯。呢個係佢分店嚟㗎，你睇下個店員係咪一樣？係啊，係啊。嚇？係一樣。係啊，係啊。報紙都一樣。係啊，頭先我哋呢度買完啫嘛，門口嘛。嗰個女仔嚟嘅。你對面啦，對面嗰間鋪頭啊，嗰個女人你買衫啊，分分鐘嗰個女人買衫買嗰條紮染裙嗰個女人啊。呢個由嗰邊啊，咁樣腰過嚟㗎。嗰個點行啊？呢啲本喎，呢啲碗喎。係咪啊 Hello สวัสดีจ้า ？How much? 100 บาทอยู่ 100 baht one 啊？Just 100 บาทจ้า？100 baht 一個。廿幾蚊，幾多啊？100 baht 一個咯。即係幾多啊廿幾蚊咯。有咯，20幾蚊。唔使去80啦。唔買都算，佢講平啲先，我連嗌交都唔想嗌。哇！呢啲幾靚呢啲袋。嗱呢個一個貨90，呢度都有啦，睇下先。3個250。
可唔可以洗得㗎啦？咪甩嘅啦。連著啊，唉，唔好啦，影下相算啦，真係唔好啦。佢話乜都得㗎啦，真係，哦。Elephant 呢啲大笨象。咁啊最叻嘅熱嘅。哇！呢度啊，好多碗啊，好多碗啊，係咪啊？唔知可唔可以嘅咧呢啲？喂，你嗰陣時學校咧，咪呢啲咯，學校嗰啲醬咧，呢啲係我諗應該可能擺設嚟嘅喎，應該。你問下佢。Original coconut 椰子，幾靚。哇！好多你琴日嗰啲衫褲鞋襪啊，琴日嗰啲我哋買咗啦，唔會再買。誒，啲花好靚喎，門口影張相得唔得？呢度啊，啲假花嚟應該。喂，你嗰啲燒嗰啲啊，你哋中意燒嗰啲啊？燒咩啊？燒香檳嘅啫。喺度買一班假先買，都喺度買一班假冇嘢買。我哋揸住影下其他嘢，揸住，你影下周圍行下影下。後面嗰度。哇！咁我睇下先，呢度有賣假花、膠花，有啲賣嘢食嘅，好多嘢買。你行前先。冇乜特別嘢，我出邊都行個位。係我話呢個係咪聽日去芭提雅？邊條嘅底褲啊？即係 boxer 喎，你攞去着唔着 boxer？我哋先落。冇我唔得閒十匹。見唔見啲底褲啊？唔睇。着瞓覺你冇褲着嘛？Hay bên này nè. 㗎，買條俾你瞓覺㗎。係啊。嚇？係啊，你揀條啊，你揀咯。